紹呢一條褲先。咁佢咧係一個夏天嘅料啦，好輕盈啊，薄得嚟咧唔會話真係好似假嘅 denim 咁嘅。佢一個深色啦，但係唔會褪色嘅一個牛仔布料。咁留意下佢今年好興呢啲元素嘛，咁佢就全部做咗圓形釘釘，咁就冇咁 edgy。咁啊其實簡約襯衫都靚，佢連啤位都有啲釘，勁好睇。咁佢呢個咧係屬於高腰款，比較 fit 身啲，同平時我哋嗰啲低腰嘅 baggy 有啲唔一樣。同埋咧，佢嗰個闊位咧係落啲嘅，唔會顯到你盤骨啊 hip 嗰啲大，咁啊好正。咁你見到佢咧個料咧軟得嚟咧都仲係好挺，唔會話好撇咁樣嘅。成個高腰收得勁好睇，同埋咧佢呢個下面嗰個位咧，佢係會碌翻入去嘅，咁其實會按 hold 喺你啲鞋上面啦，甚至乎你摺一兩下都 OK 嘅。如果1.5幾嘅朋友仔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係一個好容易着嘅一個深色牛仔褲，再加少少特別嘅 highlight elements，令到佢好好睇，好好着。得，OK，阿 Dee，咁當然你亦都可以襯少少性感嗰啲長裙啊，都得嘅。